開盤啦，開盤啦！哇，嚟㗎，幾多人排住隊，幾犀利，排晒隊啊！仲要等緊入場啊！我都掹住客戶嘅車邊啊，率先俾大家睇下呢3個板房係點啦。而家睇到呢間呢，就係139方嘅板房嚟嘅。呢個戶型呢，有個優勢，當然係兩梯兩戶啦，而且係雙套房嘅設計。喺同類產品呢，真係夠晒亮眼啦。而且呢，佢仲係雙陽台嘅設計啊，咁啊唔會單丁一個陽台，多咗個工作陽台啊，實用性當然強好多啦。今次保利天翼全部主人房呢，都會有呢種弧形嘅270度景觀大飄窗，除咗視野更好，細緻亦都體現咗豪宅該有嘅品質。跟住睇呢，就係今次項目最搶手嘅120方4房戶型啦。由於總共只得幾十套啊，加上今晚開出嚟嘅價錢呢，竟然係8字頭就能夠買到琶洲南，所以呢，真係爭崩頭先買到啊！咁我客戶呢，亦都驗之三求呢，去睇埋89方嘅樓王戶型，通過鏡頭亦都感受到天翼嘅實體住大堂呢，就係咁低調而奢華啦。190方呢，就係位於小區正中央嘅2棟板樓南北對流雙套圍嘅設計，而且交標呢會更上一層樓，廚房都會有6件套嘅配備，廚房嘅冰箱都會用到業界頂流嘅瑞族品牌。超大嘅主人套房呢，亦都參考咗頂車度假酒店嘅設置，好似佢嘅主人套位咁啦，雙台盤加雙浴區，當然呢啲就係體驗到豪宅大平層嘅空間感啦。當然啦，板房嘅細節係滿滿嘅，1-2分鐘我當然講唔晒啦。嗱，歡迎你約翻我實地去睇下，價錢同埋資料我都攞到晒啦，需要嘅歡迎後台私信我。